你夜晚啲小朋友或者你啲親人裏邊好咳，瞓唔到覺，第一個步驟止咳。止咳嘅方法就要飲咳水嚇，但係咳水咧都未必即刻止到咳嘅，睇你飲邊隻咳水啊，我都唔知。咁有一個好好嘅方法話俾大家聽，就係切一片薑。你夜晚嗰陣時啊嚇，咳嗰陣時，你切咗佢之後洗一洗佢，拍佢一下，係啦，拍咗佢一下。依塊薑拍咗之後，嗱你半夜1點鐘啦，咳到瞓唔到覺，你好痛心㗎啦！啲仔女啊，或者你啲先生太太啊嚇，咁你都係拍咗一塊呢啲咁嘅薑，好簡單嗱，燒紅隻鑊啊，細啲都得啦，因為只係煎一塊呢薑，乜都唔使落隻鑊，就擺落去，係啦，燒熱呢塊薑啊，細火啲，係啦，燒熱佢啊，等佢去緊啲寒氣。